大家好，又到過年嘅時候啦。過年梗係介紹啲賀年嘅糕點啦，整煎堆。係咪酒樓式嘅炸煎堆啊？因為煎堆咧就本嚟係民間小食嚟嘅，咁而家酒樓都有噶啦。酒樓咧大量生產咧就加少少嘢落去嘅，加咗啲咩？交啲泡打，交啲食品落去，咁就好炸啲咯。淨係糯米粉同糖已經搞掂噶啦，已經唔使噶啦。其實煎堆咧喺民間度係幾百年噶啦，已經但係城市人咧就冇咩識嘅，喺農村多數都識。咁大細有冇關係？冇乜關係嘅，你大嗰嚿粉大嚿咪炸大嗰啲咯，細嚿咪細多啲咯。咁講煎堆咧就意頭嘅嘢啦，咁梗係個個都識得煎堆碌碌、金銀滿屋啦。咁嗰個結解釋，但係有件咧，仲有件咧叫做煎堆過糧，萬事高強喎。咁就好多人唔識㗎。點解嘅？呢件咧就需要解釋少少。點解咧？就因為以前人生大事買間屋同埋起間屋係人生大事嚟㗎嘛。咁城市咧就買屋啊，但係農村咧就自己起屋喎。起屋咧就好大件事嚟㗎。咁就自己起屋咧就上條正梁，條正梁上去咧就要做個儀式㗎，就拜神嘅，要請嗰啲南來攞風水佬嚟嘅。咁呢個儀式好隆重嘅。咁上咗條梁咧就其中有一個步驟咧就係將整咗煎堆啦，將佢向嗰個正梁度拋上去。咁拋咗之後咧，一邊拋咧就一邊噏啊，煎堆過糧，萬事高強，就係咁呢句話就咁流傳落嚟嘅啦。煎堆喺民間咁重要咧，即係好多凡係喜慶事咧都整噶啦。煎堆淨係得廣東㗎咋，因為北方人係唔識咩叫煎堆嘅。即係另一個處事咧，喺酒樓度有個北方人咧，成日問我咩叫煎堆。原來呢啲北方人真係唔識煎堆嘅，因為啲北方人咧係叫麻團嘅，唔係叫煎堆嘅。咁煎堆只係南方人流行嘅啫。整煎堆其實最難嘅係喺邊度啊？整煎堆咧就最難就係炸啦，炸工啦。睇好唔好賣嘅？煎堆好好賣㗎，大部分人都係呢個食開支煎堆咁過嚟㗎嘛，所以喺酒樓當點心賣咧就已經好好賣㗎。即刻炸出嚟㗎嘛，酒樓係咪？一定要炸出嚟㗎，因為煎堆你個擺得耐啲唔得㗎，自己會縮落去㗎。咁所以因為比較多工，新年先至會有定係平時都有㗎？有啲酒樓咧平時都有，多數都係新年做㗎啦，過年過節做㗎啦。呢啲點心咧就好嘥工嘅，好對專門一個人喺度炸嘅，而且唔放得耐。主要就糯米粉啦，糯米粉有一個份量㗎，因為一斤糯米粉咧就配六兩糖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咁猜埋咧水咧就要用10兩水，水要稱㗎，因為你唔稱水咧就咁倒落去咧就係冇到即係猜到又稀又結。咁猜油之後咧就要上芝麻，上芝麻咧就要濕水上嘅，因為芝麻你唔濕水上咧佢就甩晒。成嚿粉團上滿晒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就攞去炸啦。攞去炸嘅時候咧，炸工就講少少炸工啦。點樣為之一個好嘅煎堆咧？炸到通透就得㗎啦，靠炸工嘅啫，係咁撳扁炸到佢大隻咧，咁就算靚㗎啦。有啲酒樓咧就用一隻炸到好大隻嗰隻咧，就係用麵粉嘅。咁呢啲另外一種咧係技術比較高啲嘅。而家主要都係用糯米粉嘅啫。我而家咧就做得少啲，就只要用半斤粉得㗎啦。半斤粉用3兩糖咁猜埋佢搞掂㗎啦。大約1斤咧炸加一錢，每樣加一錢到一錢泡打一錢食粉就已經得㗎啦，唔使加太多加多你就炸唔到㗎。為咗有啲可以好食咧，我可以加少少嘢落去嘅，我加啲豆沙落去都得，響餡嗰度。但係呢度咧唔能夠加得多㗎，加得多炸唔起㗎，用少少就可以㗎啦。即係自己貪咪好食啫嘛，一般啲人都唔加㗎。嗰啲粉咧就上次用剩啊，我而家整埋佢得㗎啦。咁點樣決定嗰個厚薄咧？炸嘅時候要自己做已經係好薄㗎啦，即係不停咁撳俾你，陣間睇到我炸就知道啦。不停咁撳佢，就撳到佢薄㗎啦。不停咁炸，不停咁大嘅。我而家半斤粉已經炸咗好多個㗎啦。一般1斤粉咧都炸到十幾個20個㗎啦。不過差你大細啊，你整得大咪少啲咯。呢半斤粉咧就用3兩糖已經夠㗎啦。猜勻得㗎啦，咁只會有水咧要稱。我而家呢個半斤咧，大約都係用5兩到6兩水就得㗎啦。咁陣間如果猜到唔夠咧，就再加少少落咪得咯。
咁呢度咧就加少少食粉同埋泡打落去就落一次，咁跟住落一次，落好少都得㗎分量啊，千祈唔好落得多啊，嗰啲係添加即係附加劑嚟啫，即係唔落都冇所謂㗎。一般家庭做咧就唔使落嘅，即係但係炸到就效果冇咁好咯，差少少咯。咁加埋落去就搞掂㗎啦。而家再唔夠咪而家再改加咯，而家要加到佢有份量啊嘛。因為水嘅份量係好緊要㗎，你一加得多咧，猜到削咗咧就好難搞㗎啦。因為糯米粉咧係好容易削啊，猜兩猜咧就已經變晒好稀㗎啦。一般咧就一斤粉咧就12水嘅，因為呢個即係測準㗎，12水之後唔夠咧就加少少落去就可以就搞掂㗎啦。嗱，而家猜到咁嘅份量就得㗎啦，唔能夠太稀嘅，一太稀嘅就炸唔到㗎啦。而且咧要不停咁猜到嗰啲粉咧猜到啲糖溶為止，因為我係用乾糖啊，唔係用糖水㗎嘛，有啲人用糖水呢就唔使咁猜，要猜到啲糖溶為止。因為糯米粉係不停猜，不停咁削，不停咁捲嘅。越猜就越軟㗎。用凍水嚟㗎嘛，係咪？用凍水。係咯，用凍水都會猜到啲糖溶咗嘅。係啊，咁不然猜啲糖係溶㗎啦。如果你屋企唔識整，你咪溶咗啲糖水咯，用糖水猜咯。呢啲咧，如果呢嚿粉咧，大約都要做到7、8個㗎啦。如果係做得個餐你個 size 幾大啫。芝麻就係普通嘅白芝麻就得啦。芝麻肉要喺市面買嘅。即係脫咗殼嘅芝麻，即係而家呢啲啦，因為周圍都有賣嗰啲材料，好簡單嘅。因為我嗰2日你見市面真係好多人咧買嗰啲賀年嘢㗎啦，買嚟整蘿蔔糕啊、炸煎堆啊、炸角仔啊、燒好咗嗰啲，真係好多人咧買嗰啲。因為今年疫情咧冇咩節目，個個都喺屋企咪自己搞嗰啲嘢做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咁要上芝麻嘅時候咧，就要落水嘅，要啲水咧濕濕嘅，咪上唔到芝麻。大概都係咁大個到啦，咁大個可以搞掂㗎啦。咁咧要上水，濕水，然後擺落去。其實唔落都得嘅嗰啲，我為咗好食，我就每樣識少少落去啦。因為豆沙煎堆咧就比較好食，嗰啲唔能夠落得多㗎，因為落得渣味㗎，落少少夠㗎啦。濕咗水咧，啲芝麻就上得多啲咯，黐得多啲咯。又唔濕水咧，就上得好少，甩嘅芝麻。上咗之後咧，就要搓完佢。而家咁就搞掂㗎啦，咁咪就炸㗎咋。咁炸煎堆呢個技術咧就主要個油溫問題啦。人哋有溫度計過，大約都係100到81度咧就可以落。而家有呢隻叫鐳射溫度計嘛，咁點住個油面咧，佢就可以知道個溫度啊嘛。大約放到個煎堆落去咧，佢自己有氣泡上咧就得㗎啦。
油嘅温度咧，大約最高咧167度啊，105度嘅嘛。一般你炸猛嘢咧就150度啫喎。而家暫時都未夠温度，如果唔知咧就只要靠搞個煎堆嚟試噶。哦，即係只要一直咁樣擺住佢喺度都得嘅。係啊，即係細睇到幾啲機油温度咁上下降上嚟咪得咯。睇到有氣泡上咧就可以噶啦。咪要用啲油係浸過呢個煎堆咁？係要浸過煎堆㗎，要浸到佢浮起身先炸得㗎，咁得㗎。好，而家温度就夠啦，咁就個閂咗火，然後落鑊啦，落機浸啦。一次過炸晒㗎？唔係啊，一次過炸唔到咁多啦，炸一半啦。浸到佢浮起身先開始開慢慢火嚟撳。係咪都要炸好耐嘅？要炸好耐㗎，要不停咁撳㗎。呢個差唔多得㗎，呢個頭先放得耐喎。一定等佢浮起身啦，然後開慢少少火，然後慢慢撳佢就得㗎啦。不停咁炸到佢風度要大個就得㗎啦。即係開始脹氣，跟住浮起。要浮起身，一定要浮起先至可以再撳落去，慢慢變大。浮起身先係開少少火吊住佢，咁啊慢慢撳，不停咁撳，佢不停咁脹大嘅。炸咁多樣嘢嘅炸煎堆嘅技術咧，就係要求高少少嘅。其他啲乜都唔使嘅，鹹水角啊、少料嗰啲掉落去漲起身就得㗎啦。即係呢個要睇住佢。要睇住㗎，不停嗰人企住佢，不停咁撳㗎。因為趕時間咧，我而家開始開少少火。咁咧就用到筷子咁，如果有嘢有殼咧，就會揸住個殼，咁樣輕輕撳就得㗎啦。呢個浮面你就輕輕撳得㗎啦。即係撳咗佢就彈翻起身嘅。係啊，撳咗佢就自己不停咁撳，不停咁漲啊嘛。但係佢裏邊又唔會黐住咁搞笑嘅。唔會㗎，糯米粉係咁咪不停咁漲㗎嘛。就係話煎堆碌就當然咧喺碌個不停咁碌㗎嘛。差唔多臨出鑊嗰時咧就要火力要大少少嘅，如果唔係咧佢就自己會縮翻落去嘅。酒樓賣煎堆係賣咩點㗎？酒樓賣煎堆係少點嘅，有啲要睇你幾多隻咯。如果係多啊賣4隻嗰啲就賣中點咯。一般有啲一般都係賣3隻嘅，3隻都係中點嘅，要賣1隻到2隻嗰啲係少點咯。不經不覺都過咗炸咗10分鐘咯。係啊，要炸好耐㗎，炸10幾20分鐘咧一鑊㗎。而家開始起嘅時候咧，就要適當要大啲火。我到最尾令佢上色。而家要差唔多基本上得要炸到金黃色為止咯。炸到金黃色就要大火先。而家就唔使撳㗎啦。醬嗰啲就唔撳㗎啦，嗰啲扁嗰啲再撳下㗎。炸煎堆咧就最適合咧過時過節啊，得閒冇嘢早時炸咧，因為嘥時間啊嘛。一家人圍埋一齊咁咪炸煎堆咪最啱咯。一新出鑊係好食㗎，以前民間叫做出鑊煎堆嘛，就所以出鑊嗰時係最好食㗎嘛。而家醬氣就唔使撳㗎啦，不定係攞色㗎啫，有色就得㗎啦。而家基本上已經得㗎啦。